最近成龍特別多醜聞啦，即係包括係香港01採訪火星嗰陣時，即係講翻佢以前成家班成龍點樣對待佢啦，亦都有呢一個即係蕭若元指控佢強姦啊，或者係一啲對女星意圖不軌之類嘅事。咁但係呢，佢好快就鏟咗啦。咁然後啦，到今日啦，就竟然有人係撐成龍嘅，咁就係王晶。咁不過都唔出奇嘅，即係我覺得啦，作為即係大家同期嘅撐佢，即係都係嗰啲俾面㗎啦。咁佢就話即係蕭若元，咁某部分佢指控蕭若元嘅嘢啦，咁的而且確係事實嘅，即係例如啦，佢就話即係蕭若元講嗰啲嘢冇證據，咁你冇證據指證唔到佢，然後亦都即係佢叫即係成龍告佢，咁我唔知告冇得入啦。咁但係咧，佢當中描述成龍嗰啲嘢咧，我真係唔認同啦。即係例如啦，佢話成龍係一個有風流但係唔係下流嘅人啦。咁首先咧就要講啦，咩風流咧？即係風流同下流其實都係鹹濕嘅。咁但係咧最重於嘅分別就係風流係叫做有品格、有人格、有品德之類嘅嘢。咁但係我哋成龍係咪有呢一樣嘢呢？我先想講嗰啲品德之類嗰啲啦，即係最基本就係香港01嗰陣時採訪成家班火星，咁佢講到就係即係成龍幾咁刻薄啦，例如啦佢哋拍電影要拍嗰啲唔知幾多組鏡頭啦，咁佢就喺合約嗰度就講明45組，咁就固定咗呢一個幾多錢，咁但係呢，咁就肯定唔止拍45組噶啦，嗰時就知道，咁所以火星就定咗好似每3組就唔知千幾蚊啦，咁但係呢，嗰陣時成家班嘅一個經紀人呢，咁就叫俾咗份合約佢，但係份合約呢就冇寫到明話3組要加幾多錢，咁當時佢就叫嗰個經紀人去改一改啦，咁之後呢，翻到嚟呢都係冇改喎，咁就佢就叫即係個經紀人就催火星，簽咗先啦，反正之後搞得掂啦，咁點知啦簽咗之後呢，佢就拍咗第40幾組或者50組啦，總之好似拍咗好多組啊。然之後呢都冇收到錢喎，咁佢就問經紀人，佢就話咁你冇簽到喎，係啦。咁之後呢，火星就覺得哇冇理由嘅喎，咁佢就去咗揾成龍啦。咁點知成龍嘅答案呢都係一樣，都係話你冇簽合約喎。咁所以我哋由此可見啦，睇得出即係成龍佢點樣對待佢啲兄弟啦，甚或者其實都唔係兄弟，我覺得成龍都冇兄弟㗎啦，即係對待佢啲下屬。咁而同時咧，佢亦都有幫成龍做過一啲即係替身嘅事啦。咁其中一樣嘢，咁呢個都算係關成龍或者關佢老闆事啦。咁就其中有一幕，佢就傷咗條腰，咁要睇醫院。咁然後咧，個醫藥費咧竟然係扣翻佢份人工，所以佢真係變相免費做呢一個打份工。咁而且咧條腰亦都傷咗，因為你啲條腰傷咗，你醫翻都唔會完全醫得好噶嘛。咁所以即係你要睇成龍品德有冇，我真係唔覺佢有喎。然後啦，再者就係佢以前係同一個女星吳綺莉就即係一齊過啦。咁當然佢依家極力否認啦。然後生咗個女。咁而成龍對待佢個女嘅一個方法就係佢哋乜都冇啊，冇探過佢。然後佢哋經濟係有困難嘅。首先講明，即係吳綺莉同佢個女。咁但係成龍係冇寄過錢嘅喎。咁喺咁嘅情況下，真係有品德咩？真係純粹風流咩？即係下流，我覺得肯定係㗎啦。而且就係即係最基本啦，即係成日都見到，即係佢成日攞隻手去即係摸啲女星屎忽啦，或者摸佢一啲私人部位，例如啦范冰冰呢啲，即係成日都傳嘅。呢個已經好耐以前添啦，即係對唔同女星上下其手。咁不過呢一樣嘢，我覺得即係始終成龍啦，純粹就係喺香港或者。其實可能都係香港，中國都唔知嘅。但係喺外國就成龍不嬲出咗名係好好啊嘛，因為佢啲角色係永遠都係扮嗰啲仁慈救人有愛心嘅角色，所以成龍喺外國形象從來都係好好嘅。咁不過冇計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佢哋外國人係唔會特登走嚟睇香港新聞，走嚟睇中國新聞，即係睇啲成龍佢嗰啲私人新聞㗎嘛。咁而王晶佢咁樣撐，即係我唔知啦，即係佢。近排其實佢都有講過一啲即係激嬲人嘢嘅，即係我唔知啦，即係可能佢依家即係電影業冇得撈，咁你點樣可以叫做有呢一個流量吸引力？咁你唯有都係跟翻依家講啲咩啦？可能依家講成龍，咁佢撐成龍啦。咁而蕭生2片咧，我又覺得都其實都合理嘅，因為始終啦，
即係你問大家會相信邊個講嘅嘢咧？咁我都100%肯定㗎啦，絕大多數人都係相信蕭若元講嘅嘢。但係個問題都真係正如王晶所講啦，就你都真係冇乜證據，你咁講呢，都的而且確係會俾佢告嘅。咁所以電片呢一樣嘢，我覺得其實算合理嘅，即係冇乜問題咯。即係我又唔會話佢，唉，你咁樣講完出嚟又縮埋入去咁樣。咁不過當然啦，我都希望就係，假如佢講出嚟都盡量啦，仲有啲嘢你出咗嚟咁啊，唔好跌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大家都有興趣知啊嘛。咁好啦，今次片亦都嚟到呢度。如果啲咩想講，歡迎下面留言 comment。如果中意片都歡迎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。我係咪哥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